大家好啊，歡迎收睇 Blue Channel。喺上一集，李居明大師已經向大家介紹咗新光戲院嘅一啲歷史事蹟同埋開放日活動嘅內容啦。今集就同大家繼續行程，喺千人大劇院裏邊睇睇當日嘅活動同埋幾個小劇場嘅表演。一啲粵劇嘅老倌以不同嘅造型嚟到會場，大家都排住隊咁樣同佢哋影相，亦都有媒體訪問佢哋。同場亦都有個好受歡迎嘅節目，叫做《我要做大老倌》。如果攞到籌嘅朋友，可以排隊試穿戲服影相。仲有專人教你擺 pose 添。就連小朋友都有份玩喎。然後就到粵劇小劇場嘅表演啦。事不宜遲啦，俾啲掌聲啊！繼續，多謝。好，一個唔該。哇，好靚啊！係啊，靚啊，係啊。哇，有車喎，哇，我哋唔使入住。女仔又靚，男仔又有型㗎，係啊，多謝，我俾你哋，多謝。咁下一 part 咧就係睇乜嘢啊？
冇食啊嚇，冇打嘅。咁冇打咧，我哋就有兩位又係年青嘅粵劇演員啦。咁咧專攻武打㗎。咁啊，大家先睇咗先啊，好唔好啊？好嚟啦，唔該。第二嗰個羅踩音樂。多謝，辛苦晒，多謝，有幾張相頭先？
文啦，睇完呢一個舞場啦，我哋就睇翻一啲咧好輕嘅、好輕盈嘅、好嬌俏嘅花旦仔出場，好嘛？好嘛？好嗱，咁我哋就有請我哋嘅又係新一代嘅粵劇演員啊！你想轉頭先介紹你哋而家音樂戲先啊？音樂戲先，好，我哋啲掌聲啊！多謝多謝多謝。紅娘大家知啊嗬，咁又或者有啲咩角色都會係用我哋叫小旦嘅角色咧，即係小係大小嘅小，旦咧係一個花旦嘅旦。先介紹下自己先係咪？係先介紹下自己先。我係嚟自於香港演藝學院嘅鄭雅倫。哦，香港演藝學院。咁頭先你嗰個小旦部啦，咁好多時即係我自己啦，就感覺咧呢啲就係啲好嬌俏啊、好年輕啊，啱唔啱啊？啲花旦仔就咁樣啦。呢個係小旦定大小姐？大小姐。好，咁然後咧，哇！係啊，係啊，阿蘭都係啊，係啊，係咪好嬌俏啊？呢啲咧返屋企氹老公啊、氹男朋友啱晒啦嚇，咁所以下次你哋要學咧，我建議先學小旦部。好，咁啊今日咧就想同大家估下呢個猜猜猜遊戲啦嚇，因為我哋小旦就話想俾大家去理解多啲啦，喺舞台上邊，譬如佢做嘅動作，睇下大家估唔估到嘅。咁咧佢就會先做4個嘅表情，睇下大家估唔估到啦，好嘛？好嚟啦，第一個。我配音，呢個係咩啊？嬲爆咗。OK， 好，咁第二個咧？喜悅。係啊 ，OK， 喜悅啊，非常之好啦。好，第3個啦。傷心就唔流眼淚，係咪流緊眼淚啊？係啦，好，第4個，佢搓手啊，係咪因為要洗手搓手？因為衞生問題，搓手嘅，做乜嘢啊？諗計仔，仲有咧？擔心煩惱係咪啊？係邊個啊？開估，大家都啱。大家都啱，好，俾掌聲自己。哇，原來大家好聰明啊，覺得歷年就增高嘅嚇，智慧都增長咗。好啦，咁有冇啲咩問題想問下小旦啊，或者係花旦啊？因為你都係好年輕。你今年係咪18歲啊？係夠18歲未啊？花旦冇年齡。哇！OK， 好啦，辛苦晒。咁因為時間嘅關係啦，咁就多謝你哋，辛苦，我哋俾多次掌聲。好，咁我哋最後啦嚇，最後咧，大家知唔知係
非常年輕嘅粵劇演員，而佢做孫悟空咧，亦都係做到出晒名、出晒位㗎啦。好，咁我哋熱烈嘅掌聲歡迎佢好嘛？等佢耍咗段，我哋之後先至再叫自己介紹自己啦。好，多謝晒。容唔容易啊？容易。我幾驚大家話，你唔好守住。幾驚啊？嘢好 easy 啫，咁樣真係一啲都唔容易，一啲都唔簡單啊！咁頭先嗰場咧，我哋有兩場噶嘛。頭先第一場咧有個朋友仔問啦，問下我哋嘅演員啊，你支棍咧點樣學點樣練㗎？咁其實咪就係苦練咯，真係要苦練㗎嚇。好，咁我哋唞完氣啦嗬，應該唔使點唞氣，因為都好年輕，但係佢係做咗爸爸嘅啦已經講。咁啊由你自己介紹自己啦，好嘛？嚟，大家好，我係劍英，識唔識啊？識啊！我識咩話？姓歐嘅，歐劍英，但係韓國你應該個個都叫你劍英哥哥啊？係名嚟嘅。係劍英哥哥係咪？第一次見到佢叫劍英哥哥嚇，記得。好，咁啊有冇同學仔、朋友仔、現場嘅觀眾想問下呢個孫悟空係啦，或者想問下點樣練咁樣？佢都係答你苦練嘅咋。咁問第二啲問題，有冇人想問下嘢㗎？嗱，爭取機會啦，俾你哋發問啦。誒，有咩啊？想問啊？有冇教我女？呢個行家嚟啊，呢啲專業觀眾嚟啊，肯定有冇教我女喎？佢學緊體學，佢出邊學體操，我冇教佢。學體操準備定㗎啦，佢學咗體操先嚟㗎。係俾佢玩下。要嘅，因為要傳承啊嘛，你都要傳承㗎啦，開始係嘛？好，咁啊，今日係咁多啦，你有冇啲咩？即係因為 last 啦，呢個 moment 已經，因為你有冇啲咩感觸啊？或者開心啊，或者係有人問喎，難得有人舉手係。我想問下咧，你係點樣入呢一行咧？點樣入呢一行啊？哦，呢啲好講機緣嘅，咁由細到大，我哋會學戲曲嘢啦，基本功啊，身段啊，所有嘢，咁訓練咗個人出嚟啦。咁要靠機緣巧合，唔係訓練訓練咗動物出嚟㗎。係啊，要有啲班主啊，或者有啲經理啊之類咁嘢，見到台上面，呢個人 OK 喎，咁不如問下佢有冇入行啦咁樣。好乖仔嘅。你啱啱話好似嚟緊有係啊，3月做盤絲洞，係啊。包晒係咪？有冇飛埋？我都買咗。係咪？你好，仲有啊，你練功嗰時咧係你外母教你㗎嘛，好辛苦喎，我知道你。係邊個教你㗎？
我要做老官嘅時間啦，同埋出邊應該仲有得可以影相嘅，咁我哋啲演員咧都會好啦，咁我哋咦？好啦，咁啊多謝大家啦，咁我哋將個時間交翻俾阿林美人啊嚇，好多謝晒辛苦，多謝。呢個蕭林光，我哋啲掌聲大家係因為好，我哋俾啲掌聲我哋頭先講話，可以啊，大家出嚟影張相啊，好啊，有冇想上呢一度呢個位可以6位演員？係啊，影張相好啊，夠唔夠係？好，出晒嚟好，我哋咧影張大合照嚇，即係我哋喺嗰邊個台影過嚟，大家俾個手勢嚇，難得一張咁嘅相，我哋會擺翻去新光嗰個，可唔可以擺㗎啊？林美人？我哋可以放喺潮爆開運王個 Facebook 度。好啊，因為頭先有人已經問我好珍貴，你再睇見到啦林美人，我去揾你，見到你，好，演員齊晒啦，好啦，好，有冇人有阿傑哥咧？阿傑哥。呢一集就睇到呢度啦，下一集我哋會繼續行程，睇睇新光戲院嘅其他地方，包括從未對外開放嘅神秘化妝間。下集見，拜拜。